今日禮拜四，黃昏時間接近6點9個字。投注站唔係禮拜三啊，少咗人㗎啦。喺呢個投注站，禮拜五琴日又賣埋六合彩啦。啲波啊，最近季尾啦，咁啊〜因為舊區係少人投注嘅，你話旺區喺汝州街嗰間投注站咪只不過係多啲啦。其實最主要目的唔係投注，係過嚟攞外賣，做美團攞外賣，攞依間意粉依間嘢都 OK。呢個90後，目測係90喎，呢個年青人。目測我係90後，呢個小食檔，原來已經有辦，都唔知。香港區如果係呢個價錢，真係外賣都係 OK 嘅。不過兩餸飯都係28蚊，但係睇下你接受個咩程度咯。其實咁啊，當然一分價錢一分貨啦。佢有套餐嘅，佢呢個年青人做得幾好啊！主食嘅餐牌，佢啲係做意粉嘅，譬如卡波意粉38啊，蒜香鮮蝦意粉45啊，有一啲都同埋小食啊。都係20蚊起步。年青人介唔介意我拍攝你啊？我同佢推拍攝下，同啲群組啲人去講下啊嘛，街坊拍攝你餐牌啦。唔拍攝你咁靚仔都你拍手，你係咪90後㗎？唉，咁啊正好多。我80後㗎。睇唔出喎，都未90後嘅喎。80後咯。你80後嘅，喺呢個區域同埋唔好話講，根本呢個區域就好抵嘅。佢有陣時做啲套餐同埋就似你好簡單一個卡布里粉㗎。我經常去幫襯，我食得少，38蚊你真係打到你講乜嘢啊！我單啲講粗口。同埋我哋好多街坊都係話啲牛角酥做得好好嘅，呢個嘢。係啊，喺呢度你偉志街呢邊個個都有好多話，你係咩啊？我嗰度幾多錢啊？6821。即係2個2分一個。係啊。呢度93。我唔理你啊！你93咪仲係喎。仲係講話呢日係過咗，我唔記得喎。你過咗好似話6點鐘係減咗啦，減咗喎，佢仲減9折喎。呢個邪惡我而家好多街坊都好中意食，好中意食。我掉埋上 YouTube 啊，不過我嘅 channel 唔係咁多人睇。慢慢就多人睇㗎啦。掉埋俾街坊，我都講好多俾好多街坊話你呢度啲嘢掂啊！你出埋飯添嘛仲，租咗好耐啦，我知道。係啊。好啦，咁咪搬上去我哋拆盒再俾大家睇啊。OK。好啦，搬到嚟拆盒。呢個係咩啊，細佬？呢個係蒜香蝦意粉，都有400個 gram， 好大兜啊！呢個就係卡波尼意粉，就呢個薯餅。你呢杯係咩啊？有機茶薯餅同埋呢個套餐係個套餐嘅。我之前嗰年個餐牌係幾多錢啊？
65。咁啊，我呢個卡波尼意粉係38，一個80後尾嘅年青人喺個小店裏面做啲出品唔錯嘅，做啲出品真係唔錯，同埋個價錢公道。如果喺我哋呢個區域嚟講，但係食意粉我哋都係㗎啦，食意粉一定有Tabasco，冇沙律仔。好在我都有一早就有一個，香港買Tabasco都唔貴嘅，喺某啲地方14蚊一支，60個 ml， 但係佢最主要就有印尼嘅胡椒粉，貴，真係貴，20蚊幾多個 gram，35個 gram 嚟嘅，但係真係好靚。但係我早排喺台山食嗰啲胡椒粉好靚，我問佢喺邊度買，佢話上網買嘅，跟住我真係上去淘多多去揾一揾先。今日就係呢個晚餐啦，開飯啦。你即係問心我，雖然話個薯餅係雪藏佢自己再帶翻嚟嘅，你問心講你咁嘅價錢，總數係103，佢6點半定係6點啊？6點之後咧有9折，俾咗923。掂啊！呢個年輕人真係識做，但係好早之前我都同啲朋友講話，呢個寫過，同埋佢嗰個牛角酥，牛角包唔係牛角酥，講錯咗，牛角包都係好掂。好啦，開吃啦，仔。個卡波尼意粉嗰個嗰啲我唔記得叫我肉類叫咩啊？係煙肉啊，係煙肉都好多㗎。我夾咗碗出嚟都已經仲係咁大兜，我起碼冇蒸過去，我都估計起碼有400個400克以上。啲後生鍾意食啲熱氣嘢，嗰個薯餅嗰時一嚿啊！飲品、胡椒粉、食意粉一定要Tabasco。佢食個蝦咩？你嗰個蝦咩啊？蒜蝦。蒜蝦意粉。呢嚿唔係唔靚，因為佢唔小心跌咗落地，咁啊變咗就唔夾嚟食，放埋喺度。所以用心去做啲嘢啦。80後尾嗰啲人，唔好講我幾多後啊，90後好，00後又好啦，用心去做嘅，咩年代嘅人都係咁得。今日冇煮，咁咪分享下台山與香港嘅生活。多謝各位收看同埋點讚，俾個 like 我。而家我反而覺得開心，大家開心都有交流去咩成，大家分享啲嘢。好啦，拜拜，食飯啦。